開工大吉下，回歸工作啦，各位姊妹，我嘅佛山、廣州 Vlog 嚟啦，我哋又要出去做嘢啦。今日係大袋細袋嘅一個土瓷餅，瞓着咗呢個小朋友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們第一站是西樵南海公園，跟住之後就要去買啲裝飾，又要裝修啦鋪頭。漫步挽手，走遍萬里千山，信念編出款人。可能會落雨啊，鄭可如。不約而同着咗同一款鞋，咩意思啊你？遇到下雨啦！陪媽媽回公公。尋尋覓覓多感慨，是笑是愛，難計得失意外。而家洗完面，去揾個地方化個妝先。而家上車化個妝。雨傘同學，各位好，我播黃嘉怡嘅歌。化咗個妝，整個人都不一樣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約咗木子食飯，你嚟嘅生日禮物。你嘅生日禮物，我嘅生日禮物係啊。終於有機會同你飲翻杯啦！咁樣真係落雨啦！阿杯，乾杯！好啦，而家我哋要繼續去食嘢，雖然好飽啦，但係我都想過嚟食個宵夜。嚟到廣州唔食宵夜，點叫嚟廣州？天啊！不是。大步往前走，行過跌得一條大波。新嘅一年，我都是新嘅獵手。哇！有魚飯喎都。有喎，哇！真係一定要食，我好中意食啊！嗰日喺潮州食過，試下呢間嘢。兩父女好中意食魚，呢個係第二條魚啊！你好中意食魚咩？生咗好多蛋，好眼瞓。飲咗酒咧，個人係好眼瞓，超級無敵眼瞓。我哋嘅早餐食咩好攰啊！我隻腳唔係我啊！跟唔跟媽咪嚟做嘢啊？唔跟。好靚啊！呢個檔口送嘅朱古力，幾多嚿啊？我哋嘅炒飯到啦，食埋炒飯。開手機飯。好啦，翻去啦，翻去見下我個仔先，好掛住我個仔啊！